为了应付新型冠状病毒，市面上咧就推出咗唔少嘅防疫用具啊。嗱，我手上呢一个咧就系一个防疫帽，声称咧就可以对抗呢一个病毒嘅，到底系咪真系有效？问我鬼知咩？打电话问下博士先。 咁大致上佢嘅設計咧，同一啲面罩咧係非常之相似嘅。咁呢啲咁嘅個人防護裝備咧，都係為咗去防禦噴射式嘅危害嘅。譬如咧，就前面係有一個病人咧，佢係突然間喺你前面打一黐。 咁將佢嘅呼吸管道入面嘅飛沫咧就噴出，咁呢啲飛沫咧就可以係好具感染性嘅。咁我哋亦都喺文獻上面得知咧，就係今次新嘅肺炎嘅病毒咧，同以往嘅 SARS 咧係非常之相似嘅，無論佢嘅形狀同埋大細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可以得出一個假設，今次嘅新肺炎病毒咧係可以經由 飛沫作為一個載體，咁你戴咗個防疫帽，冇錯，你係可以防禦到大部分噴射式嘅飛沫。咁但係由於飛沫咧係可以隨住空氣之中嘅流動啦，去到進入你嘅呼吸管道啦，防疫帽咧旁邊嘅空間咧係可以俾空氣滲入到嘅。當譬如有病人或者鼻感染人士咧，就喺旁邊可能 打個黑黐啦，或者咳啦嚇，隨住空氣嘅滲入咧，有一部分嘅飛沫咧係可以進入到我哋嘅呼吸管道入邊嘅。咁所以我個人認為咧，防疫帽其實佢未必能夠完全阻隔到飛沫進入嘅。 由於呢一個防疫面具咧，就未能夠100%阻隔空氣入邊嘅病毒啊，所以戴埋個口罩咧就更加安全啦。